大家好啊，又係我香港人在福岡嘅社長 Benjamin。一條青瓜加上4支竹籤就變成一匹馬，一條茄子同樣插上4隻腳就變成一隻牛。每年去到日本盂蘭盆節前後，大家行過超級市場、佛具店或者去到一啲日本家庭，有時都會見到呢兩隻造型可愛又帶住幾分神秘感嘅蔬菜動物。第一次見到可能會以為係小朋友嘅手工作品，但其實青瓜馬同茄子牛係日本盂蘭盆節嘅傳統祭祀用品，日文叫做精靈馬，讀音係 Shorio Mama。表面上佢哋只係兩種夏天常見嘅蔬菜，但對日本人嚟講，佢哋係接送祖先往返屋企嘅交通工具。日本傳統上相信盂蘭盆節期間，祖先嘅靈魂會暫時返到家中同家人團聚。青瓜做成嘅馬係用嚟迎接祖先返屋企。點解要用馬呢？因為馬跑得快，家人希望掛念嘅祖先可以騎住青瓜馬快啲返到熟悉嘅屋企。到盂蘭盆節完結，茄子做成嘅牛就負責送祖先離開。牛行得比較慢，步伐亦比較平穩，所以代表家人希望祖先唔使急住走，可以慢慢離開，平安返回原來嘅世界。亦有一種常見講法係牛身形比較強壯，可以幫祖先載住家人準備嘅供品同心意。所以青瓜馬同茄子牛背後嘅意思可以濃縮成2句說話：青瓜馬係希望你快啲返嚟，茄子牛就係希望你慢慢回去。一快一慢並唔矛盾，反而正正表達咗家人嘅期待又不捨嘅心情。咁究竟係邊一個人最先將青瓜變成馬，又將茄子變成牛呢？答案係今日已經無從考證，暫時亦冇可靠歷史資料證明精靈馬係由某一位僧人、歷史人物或者某一個家庭正式發明。一般認為佢更似係日本農村社會經過一代又一代生活累積慢慢形成嘅民間習俗。盂蘭盆節正值日本盛夏，青瓜同茄子亦係當時田裏面常見嘅當造農作物。對以前嘅農村家庭嚟講，未必需要特別購買昂貴嘅祭祀用品，只要利用身邊剛剛收成嘅蔬菜，就可以將對祖先嘅掛念化成一匹馬同一隻牛。青瓜收場，令人聯想到跑得快嘅馬；茄子圓厚沉實，就似一隻腳步穩定嘅牛。可能最初只係某一條村或者某一戶人家嘅做法，後來由父母教俾子女，再由一個家庭傳到另一個家庭，經過年月累積，先逐漸成為今日大家認得嘅盂蘭盆節文化。所以精靈馬最有意思嘅地方，未必係由邊個發明，而係一個原本無名無姓嘅家庭習慣，最後成為幾代日本人共同認得嘅文化符號。講到盂蘭盆節，香港人其實唔會完全陌生，因為香港都有盂蘭節，亦有祭祖、準備祭品同紀念先人嘅傳統。不過香港同日本表達思念嘅方式就有幾明顯嘅分別。香港人熟悉嘅盂蘭盛會往往帶有較強嘅社區色彩，部分地區會搭棚舉行宗教科儀，亦可能上演神功戲。除咗祭祀自己家族嘅祖先，亦會向無人祭祀嘅孤魂施食，祈求社區平安。日本嘅盂蘭盆節就比較似迎接已經離開嘅家人，返屋企短暫住幾日。家人會掃墓、清潔佛壇、準備供品，部分地方亦會點起營火，為祖先照亮返屋企嘅道路。再準備一匹青瓜馬，接佢快啲返嚟。幾日團聚完畢之後，又會點起送火，再準備一隻茄子牛，送佢慢慢離開。香港人可能會透過香燭、紙紮同祭品，將心意送到另一個世界。日本人就將青瓜同茄子變成交通工具，想像祖先沿住一條睇唔見嘅道路，再次返到熟悉嘅家門前。兩地做法雖然唔同，但背後其實都係同一種感情，就係親人即使已經離開，屋企仍然為佢保留住一個位置。精靈馬嘅製作方法並唔複雜，一般會準備一條青瓜、一條茄子，再將竹籤或者即棄筷子折成合適長度，插成4隻腳。不過應該點樣擺放，就未必全日本都完全一樣。有啲家庭會將青瓜馬朝向屋內或者佛壇，代表祖先正在返屋企。到盂蘭盆節完結，就將茄子牛朝向屋外，代表送祖先離開。但唔同地區、宗派同家庭都可能有各自傳落嚟嘅方式，所以喺日本生活，大家經常會發現同一個節日習俗大方向相似，細節就會因地方文化而有所變化。而近年嘅精靈馬亦開始出現一啲有創意嘅新版本，有人將青瓜整成電單車、新幹線、跑車甚至飛機，意思係希望祖先可以用更快、更舒適嘅方式返屋企。有人見到可能會覺得有啲幽默，但其實交通工具變咗，造型變咗，想接家人返屋企嘅心意就一直冇變。盂蘭盆節完結之後，
呢啲用作祭祀嘅青瓜同茄子一般都唔會再食用。以前部分地區會將精靈馬放入河流，或者同送火一齊焚燒。不過，現代日本對河川保護、垃圾分類同戶外用火都有相關規定，所以唔可以隨便掉入河裏，亦唔應該自行焚燒。現時比較常見嘅方法係按照所在地區嘅垃圾分類規則處理，亦有家庭會先灑上少量鹽，再用白紙包好，以表達感謝同尊重。由呢個細節亦可以睇到，日本傳統文化並唔係完全停留喺過去，有啲做法會因應城市生活、環境保護同社會規則作出調整。真正被保留落嚟嘅唔一定係每一個形式，而係形式背後嗰份心意。所以下次大家喺日本見到青瓜馬同茄子牛，唔好只係覺得造型得意，不妨停一停，諗一諗，呢兩隻由夏天蔬菜造成嘅小動物，代表嘅並唔係神秘或者恐怖，而係一個家庭為已經離開嘅親人準備好回家同離開嘅道路。因為掛念，所以希望你快啲返嚟；因為不捨，所以想送你慢慢離開。香港有香港表達思念嘅方式，日本亦有日本傳承感情嘅方法。文化形式可能唔同，但人對家人嘅牽掛其實一直都相通。一條青瓜，一條茄子，幾支竹籤，背後盛載嘅卻係幾代人對屋企、祖先同團聚嘅記憶。我哋係住喺福岡、扎根日本第8年嘅香港人，在福岡平時會同大家分享福岡生活、日本文化、美食、旅遊，同埋一啲只有住喺當地先會留意到嘅街坊資訊。除咗生活分享，我哋亦係福岡在地持牌不動產團隊，目前管理緊大約400個物業單位，亦會不時分享買樓、家居翻新同物業管理嘅實際工作日常。如果你鍾意用香港人角度了解真正嘅日本生活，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香港人在福岡，我哋下次再一齊發掘日本生活入面更多有趣嘅文化同故事。下次見，拜拜。